1個時辰之後，我喺鳳尾坡等你。1個時辰之後又有嘢睇，快啲去翻去啦！到底咩事咁嚴重啊？個拜玉郎咩家伙啊？同我唔好嘈咯！咁多人喺度，有咩睇啊？默默踎低。哇，唔錯，真係唔錯。莊小嫻，祖宗規定，每次比賽之前都要問下你，到底賣唔賣？都係嗰句，我唔會賣。咁就老規矩，以擊酒決勝負啦。原來叫小嫻，真係閉月羞花，氣質優雅，美若天仙。今次比試，我哋每人有10個擊酒木球，每一個木球嘅大小、重量同埋球洞嘅距離都係一樣嘅。每人每球限打1棒，1棒入洞為標準。10球過後，入球多者勝。有冇問題？都咁多次咯，仲有咩問題啊？冇錯，的確係比試過好多次，但係今次係最後一次，因為你嘅對手係廣州嚟嘅丹鳳眼。丹鳳眼，擊酒高手，曾經喺半年內連敗華南、華東15名高手。佢最厲害嘅武器就係遠距離擊球。唔好講咁多啦，開始啦！比試開始。少爺，古古怪怪，古怪，佢用緊太陽黃道定位。旁觀者不得依牙鬆槓啊！丹鳳眼唔使理佢哋㗎。哇！好厲害喎！小嫻，小心啊！放心啦，長正叔。而家10球當中咧，大家都入咗8球。如果大家再入1球嘅説話咧，就9比9平手啦。但係如果小嫻姑娘你失手嘅説話，小嫻，你冇嘢嘛？冇事冇事冇事。似乎有人俾我睇穿咗心事噃。啊，又話旁觀者不得依牙鬆槓嘅。咁啊，當我多事啦嚇。丹鳳眼請繼續。點會咁㗎？係啊！突然間嚟咗一任解封有嘅，小嫻，入埋呢球就贏㗎啦！一定要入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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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玉郎，你又輸咗啦喎！贏就係贏，輸就係輸，冇錯，我就係輸咗。黑勤睇見，走，去。
1、2、3。不過我一定會翻嚟嘅。啊，熟晒㗎啦喎！發球咗度。唔好意思啊，收到啦，請便啊。頭先我睇到啲，睇唔到啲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都想知。小嫻姑娘又贏咗啦，已經唔知道幾多連勝添啊！啊，白玉郎就係唔死心，唔知醜都揀人嚟比試喎。飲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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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多位，在下周炳，有緣喺度同大家觀賞咗一場擊酒大賽。剛才一戰好睇又好睇，不過在下有一事不明，請大家指教指教。不敢不敢，請講。剛才一戰到底所為何事？白玉郎同老闆小嫻姑娘之間有啲咩過節？話說小嫻姑娘嘅父親啊莊過咧，原本咧就同白玉郎嘅娘親龍兒姑娘係擊酒界嘅一對金童玉女。呢間以擊酒為題嘅擊酒館，就係佢哋當年一齊開㗎啦。唔怪之得呢間酒館咁有特色啦。因乜解救佢兩個嘅後人，今日又會鬥餐懵嘅？由於佢兩個都醉心擊酒，打到後來都冇晒對手啦，就唯有互相對打，終於咧就決裂啦，大家要分開啦。之但係咁噃，呢一間酒館又點分呢？最後咪唯有以擊酒嚟決定啦。結果莊過就贏咗，後來仲定下規矩，如果龍姑娘能夠贏到佢嘅話，呢間酒館就會拱手相讓。龍姑娘作為女人，當然好恨莊過啦，所以當佢成埋親生埋仔之後，都不斷翻嚟挑戰。點知有一次有一個問題球出現，話說龍姑娘練咗一招高飛曲墜球，諗住一定贏。好奇怪，個球嘅墜力非常之強，個球明明直落個洞度㗎啦。點知就呢個時候出事啦！咁呢球算入定唔入啊？到咗今日都仲係莊家擁有呢間擊酒館，當然算唔入啦。嗱，嗰日嘅公證總共有10人，一致判定嗰球不入。結果龍姑娘就今日輸咗，佢知道此生無望再贏莊過，好心痛，結果當場吐血而死。佢喺斷氣之前同佢個仔白玉郎講，一定要贏翻莊家，一定要贏翻擊酒館。咁龍姑娘個仔白玉郎就不斷揾人嚟挑戰小嫻姑娘，點解佢自己唔出手咧？佢唔識打擊酒嘅。咁就唔知啦。上一代嘅仇要呢一代解決，何苦咧？好多謝咁多位替我打氣。擊酒館能夠保留到今時今日，都係全靠大家嘅支持。長正叔啊，今晚嘅酒水就當係我多謝大家。唔好執輸啦！多謝小嫻姑娘。好客氣。小嫻姑娘，請容許我敬你一杯花球酒。多謝。剛才小嫻姑娘嘅球技真係出神入化，睇到在下嘆為觀止。唔使講咩啊，淨係一招吹沙入眼嘅功夫，就令在下拜服不已。你對眼都好利喎。其他人可能睇唔到，不過在下對擊酒一技總算係有所涉獵。球場上幾細微嘅動作都瞞唔過我對眼。仲未自我介紹，在下周炳，乃係金山縣知縣沈君博沈大人嘅首席幕僚。哦，原來你係周師爺啊！小嫻姑娘咁講，莫非識得在下？呢度平日都有唔少師爺嚟飲酒談天嘅，佢哋周不時都有提及你㗎。原來咁多人喺背後讚我。佢哋話你一日之間令到杭州縣令烏紗不保，連官都冇得做，實在係幕僚界嘅大笑話。呢杯酒就當係我多謝你今日捧場，就隨便坐啦。真係好事不長。啊，周先生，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問題啊？小嫻姑娘一定係想問我點解要令個知縣冇得做，其實當中別有內情。我唔係想問呢啲啊，我係想問你點解會識得太陽王道定位嘅？原來小嫻姑娘剛才都聽到我衝口而出講出丹鳳眼嘅獨門絕技，
其實個博覽群書，上通天文，下通地理。旁人見到單鳳眼只會笑佢，佢哋根本唔明單鳳眼天生異品，左右兩眼都要從不同方位去觀察事物，先有呢種能力。而呢個世界上只有兩種動物有呢種能力，一係信鴿，二係螞蟻。好啦好啦，周先生，你當我問完啦。我都未講到正題，太陽黃道定位即係日有中道，日中者即黃道也。因為周平，沈老爺，你點會揾到嚟呢度㗎？哎呀，弊啦！阿婆俾人捉走咗啊！點會咁㗎？佢今日出巡，佢突然間就失咗蹤啊！參見上大人、孔大人。周平，你揾本官所為何事？稟告大人，我東雍江蘇省金沙縣知縣沈君莫沈大人昨日微服出巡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唔見咗，小人相信係俾人老劫咗去，求兩位大人巡查。失咗蹤？失蹤幾耐咁啊？尋日辰時出去，到而家都音訊全無。咁唔見咗唔好耐啫，唔使咁緊張嘅。究竟喺邊度唔見㗎？據衙差所報，喺城西六樓巷唔見。樓巷？我唔係花街柳巷所在之處。係啊，大人，嗰度仲好出名添啊！明就有三花一香，即係百花樓、萬花樓、杏花樓，一香即係香香居。咁我明啦，沈大人無故失蹤，一定係佢初到此地，就去體察民情啦。冇錯啦，沈大人血氣方剛，話唔定佢遇到紅顏知己流連忘返。放心啦，佢好快了斷之船嘅。相信呢件事並非兩位大人所想咁簡單。兩位大人，請過目。冇乜特別啫，只不過係一頂帽。普通冇一頂，不過多減幾個諧音。大人英明，問題就喺呢幾個諧音度。帽的確係普通嘅帽，但係戴喺沈大人頭上就有啲唔一樣啦。沈大人乃係朝廷命官，皇命所受。佢而家頂帽俾人踐踏到不堪入目，由此可見，綁架佢嘅匪徒係幾個目無法紀、膽大妄為，視朝廷如無物。兩位大人豈能容忍？周先生，本應民風淳樸，連小偷都唔多嘅，點會發生啲咁離譜嘅事啊？事實擺在眼前，覺得呢件事係何人所為？小人大膽推斷，同嚴囂有關。據我所知，沈大人上任之後，大力掃蕩私鹽，睇怕佢同嚴囂結下私怨都未定。係。我嚴報頭，卑職在，立即派人查證此事，睇下是否同嚴囂有關。係，卑職即刻去辦。大人英明，周先生，你可以放心啦。嗱，沈大人一有消息，我即刻通知你。我睇怕唔使3、5、7日，應該就有眉目㗎啦。3、5、7日，沈大人死幾次都得啦。本官已立即派人徹查此事，你仲咁多聲氣？係啦，明查暗訪需時間㗎嘛，放心啦，靜候佳音。哎呀，又輸又搞錯啦，咁好彩啊！你哋喺晒度，沈大人出咗事啊！我哋知啦，咁啊點啫？使乜大驚小怪啊？咎由自取，呢日冇由。其實啊，以佢嘅性格，遲早都會出事㗎啦。唉，唔好講佢啦，嚟到玩幾鋪先啦。錯。點講啊？沈大人都係我哋東雍啦，你哋好似完全不理佢死活嘅。其實佢都殺案㗎，班嚴囂肯俾錢㗎喎，個價唔低㗎。點不知佢度扮清高？咪係咯，做官求咩啫？升官發財啫嘛，佢係都要同人鬥嘅。怕仔今晚都翻唔到嚟啦。坦白講，我對佢都冇乜好感。不過身為幕僚，收得佢錢就要盡力幫佢。而家佢出咗事，我哋咪應該諗下法子咧？唔好嘥氣啦，到呢個田地啦，唔好嘥呢啲精力啦，倒不如為自己謀個份好職好過啦。唉，有道理有道理。啊，聽講徽州府嗰邊好似有空缺啊，我都係揾人搭路先，失回失。喂，收人錢財替人消災，唔係咁不顧道義係嘛？喂，唔好走啦，你條唔好走啦！你咁中意講道義，自己講到夠，我唔會阻你。不過你都唔好阻我。唉，見利忘義，簡直係卑鄙小人。你講邊個？我向住邊個講，咪真係講緊邊個咯？見你忘義係走嗰幾個，唔係我，你搞清楚至好。物以類聚，人以群分。你群得埋嗰班人啊，都唔方係好人啦。明明係一丘之貉，轉頭學人扮清高。係你分分青紅皂白。咁點都好過啲人眼中淨係識得分人兩啊！我呢度咧就唔係好歡迎你，你飲埋杯茶好走啦。真係估唔到，
上任未夠1個月就出事啦。以你個仔嘅性格，我一早估到會出事啦。不過想唔到咁快啫。係，君博雖然係有官仔脾氣，有時係目空一切，但係佢本性善良，佢真係立心想做好官㗎。佢細個身體又唔好，病痛又多，可能係先天不足啦，所以幾次科舉都係爭啲。但係我係得一粒仔，我都希望我仔有朝日出人頭地㗎嘛。佢既然想做官，咁我咪用錢疏通下咯。卒之咧就嚟到金山縣呢度做咗個7品官，但係估唔到咁快又出事啦。唉，沈老爺啊，你都係坐低慢慢講啦。飲啖茶先。唔該唔該。其實咧，君博係唔肯受賄，唔肯同啲嚴囂妥協，先產生事端。佢份人唔識人情世故，受啲教訓係應該嘅。只不過我係得一粒仔，我所有希望都喺佢身度噶啦。如果萬一有咩不測，我點啊？我點對得住大兄啊？關我師傅咩事啊？大兄咧都用咗好多心機喺君博身上噶啦。佢周不時咧都託人帶書嚟我哋呢度噶。少爺啊，執好晒行李啦。你執行李做咩啊？細路，做咩執行李啊？唉，沈大人唔見咗啊嘛，其他幕僚都唔見晒咯，我哋仲喺度做咩喎？哎呀，周先生你千祈唔好走啊！你走咗就冇人救得到君博噶啦。沈老爺啊，唔係我想走啊，係佢以為我想走咋。你個磨墨啊！你少爺我係啲咁嘅人咩？我會呢個時候走嘅咩？總之救唔到沈大人咧，我唔會離開金山縣嘅。各位，喺今年5月初8辰時，金山縣大街呢度發生咗一件令人震驚嘅案件。新任知縣沈大人微服出巡體察民情嘅時候，突然之間離奇失蹤，多日嚟遍尋不獲。根據4位金山縣衙差所講，當日沈大人就係坐住呢頂官轎喺呢度出巡。正當沈大人步出官轎之際，大街嗰邊突然之間湧出大批群眾請願，期間請願群眾同4位衙差發生衝突，4位衙差當場受傷。唉，沈大人為免殃及池魚，於是轉身步入橫巷。沈大人一路走，群眾係一路追。正當沈大人步出6樓巷之際，突然之間失去咗蹤影啊！一直就冇再返過衙門啦。其後衙差喺巷口呢個位置，淨係揾得返沈大人頂帽啫。沈大人頂帽上邊清清楚楚見到4個鞋印。案發當日6樓巷呢度應該有唔少人出入過，究竟係咪你？係咪你？定係你？如果當日你哋曾經目睹案發嘅經過，又或者有任何有關沈大人失蹤嘅線索，請盡快聯絡我哋金山縣衙門，或者直接同沈大人嘅上司，即係松江府衙門上大人同孔通判聯絡。多謝咁多位鄉親父老、叔伯兄弟。周先生，呢個案件重演都幾新鮮㗎喎。查實我哋又發散晒人，四周圍去揾㗎啦，使乜搞咁多嘢啫？嗱，放心，總之都係嗰一句，3、5、7日一定有沈大人嘅消息。而家冇事嘅話咧，告辭。兩位大人，其實我仲搜集到啲證物，怕且對兩位大人嘅調查有所幫助。誒，咩證物？兩位大人請稍移玉步。兩位大人請睇下。沈老爺啊，你唔好行嚟行去啦，行到我眼都花埋。周先生啊，我君博幾時到啊？唔使驚，好快就返。你真係咁肯定？世上邊有唔食魚嘅貓啊？凡貓都食魚，凡官都。沈老爺，你咁大箱光閃閃嘅銀兩送過去，上大人同孔通判又點會同啲銀兩作對啊？我上次見佢哋嘅時候，佢兩個言辭閃縮，不時打晒眼神，一睇就知同班鹽梟互相勾結。
如今收得我哋錢，自不然會同班鹽梟講：你個仔冇事嘅。係啊，最好啦。周先生，上大人同孔通判嚟咗。咁快出營！恭迎兩位大人有失遠迎，請兩位大人原諒。大人不必多禮。沈老爺，我哋今次係特意為沈大人嘅事而嚟。咁快有沈大人消息啦？並冇，我哋詳細檢視過周炳你送過嚟嗰啲所謂證物，暫時並冇發現，所以原璧歸趙。人嚟。係。兩位大人真係檢視清楚？當然。真係一啲發現都冇？冇噃。咁我軍部點啊？放心啦，我哋會鍥而不捨，繼續追尋偵查沈大人嘅下落㗎啦。或者3、7日就有消息㗎啦，無需擔心。兩位，我仲有公務在身，告辭。請，不必願送。一箱白銀就想收我哋，一定銀都冇少喎。睇嚟佢哋嫌啲箱銀太少。太少？咁使唔使抬多2箱去啊？冇用嘅，多2箱都唔會打動到佢哋，因為佢哋要貪嘅遠遠不止此數。睇嚟今次玩出火啦！咁即係軍火翻唔到嚟啦，係周先生，咁點算啊？好，就盡地一煲玩大佢。沈老爺，你盡快用啲雙眼去買2匹最靚最好嘅快馬，等我消息。連完呢邊咧就連埋嗰邊，跟住對面街都連埋佢。誒，你兩個見到吉啊連啦，阿生阿能連埋塊告示板佢，連滿佢周圍連周圍連啦。走！你哋喺度做咩啊？貼尋人告示啊！沈老爺懸紅揾仔啊！衙門重地，點可以任得你哋喺度亂貼告示？快同我撕佢落嚟！呢位差大哥，你咁講就唔啱啦。話晒沈大人都係金山縣知縣，大家都係為朝廷效力，你好應該幫手至啱嘅，冇理由中你阻撓我哋嘅。各位街坊父老、叔伯兄弟，我哋沈大人失咗蹤啊！沈老爺愛子情切，決定懸紅揾子。如果有人得知沈大人嘅下落，沈老爺賞白銀200兩。如果因此而揾到沈大人嘅話，沈老爺賞白銀3000兩。隨便睇，隨便攞。先生，又係你啊？兩位大人，乜咁啱啊？周炳，呢度衙門重地，你搞乜嘢啊？趕佢哋走！係。走開啊！走開！周先生，不如入去傾。好。周先生，我同上大人咪同你講過咯，我哋會發散人手去揾，你何須要喺出邊大鑼大鼓咁擾攘啊？兩位大人，我咁做都係情非得已，我諗住多個人幫手，揾翻沈大人嘅機會就會多1分啫。唉，有時啲嘢係急唔嚟嘅。你咁做唔單止誤事，仲會引起群眾嘅恐慌啊！參見兩位大人，沈老爺喺門外求見，話有緊要事揾周先生。請。拜見兩位大人。得啦，何事咁匆忙啊，沈老爺？恕小人誤會，其實係有緊要事揾阿周先生嘅。沈老爺，咩事啊？周先生，你要嗰2匹千里馬啦，買到啦，成1000兩啊，而家就喺出邊啦。兩位大人，小人告辭，我要快馬趕去揾趙總兵。趙總兵係邊位趙總兵啊？咪江南大營嘅趙總兵啦。佢同沈老爺係世交，趙總兵嘅愛妾同沈老爺嘅契女兒係手拍交，彼此感情甚篤。我相信如果佢知道沈大人出咗事，一定肯借兵幫忙找尋大人。係啊係啊，都係唔講咁多啦，救人如救火，我哋都係盡快趕去江南大營揾趙總兵出兵救人。請入。呢啲咁濕碎嘅事，又何須麻煩到趙總兵咁呢？係咯，趙總兵公務繁忙，金山縣嘅事就交俾我哋2個啦。
但係我相信，如果趙總兵肯出兵救人，唔使3、5、7日就有沈大人嘅下落噃。唉，而家成個金山嘅官兵都以找尋沈大人為當前急務。仲有我哋啱收到線報啊，聽日就有好消息。真係？總之稍安毋躁，靜候佳音。參見兩位大人，唔使客氣啦。我同上大人今日叫佢兩個嚟，係希望佢兩個盡快解決沈君博件事。大人即管吩咐。大多家，二多家。咦？點解裏邊靜英英啊？哦，我用塊布塞住佢把口，咁咪冇聲咯。你都唔知啊，琴晚鬼殺咁嘈啊！放心啦，佢冇晒機會㗎啦。而家軍府已經追查緊呢件事，萬一泄漏咗風聲，消息傳咗上京師，我哋會好唔掂，所以要盡快解決。二當家，你意思係殺人滅口，我哋一於送歸西，一人做，你仲要乾手淨腳先得嚇。哦，咁啊簡單啦，一刀你都斷佢，然後埋屍荒野，咁咪包括手尾啦。埋屍荒野，買佢條屍啊，俾野狗擔翻出嚟啊，到時官府跟到啦。咁啊，一於送佢城西斷腸崖，一腳伸佢落萬丈深淵，到時屍骨無存，想跟都跟唔到啦。好主意。班友仔都唔知係唔係嘅，早唔放人，遲唔放人，係要揾朝天寒地凍先嚟放人，全心整蠱咩？沈大人，你唔好怪我哋啊，我哋都係受人指使嘅啫。冇錯啊，冤有頭罩主嘛，就算做鬼唔好怪我哋啦。喂，沈大人，點啊？我一定要同佢哋鬥到底。好，我成全你。你血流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知沈大人喺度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！哎呀！係啊，大人嚟喎！真係大人嚟㗎！大夫啊！救命啊！快啲揾人救大人啊！揾大夫啊！喂，仲有氣啊！誒，有得救有得救！快啲揾大夫啦！我揾大夫。沈大人，你唔可以有事㗎！你唔可以俾家人得逞啊！天冇眼啊！邊會咁㗎？唔係話咗叫人唔好傷害姓沈嘅一條頭髮嘅。我講咗㗎啦，我叫咗佢哋係咁意嚇佢啫嘛。點知佢咁重手嘅啫？兩位大人，而家下邊咁多人，恐怕遲啲成個金山縣都知道沈大人會受咗傷，我真係擔心。葉師爺，你嘅意思？師爺，你做事多謀，你有辦法嘅。真係好難。你睇下，大家上面咁多鄉紳地保，仲有咁多傷痕。如果呢個消息傳咗上京師嘅話，咁咪真係煩。君婆，你醒啦？你見點啊？你有冇搞錯？京城謀殺報告！喂，幫手！冷靜啲，有事慢慢講啦。做咩好講啊？嚇，佢幫穿我頭啊！你再幫啊！再幫你個男人！君婆，係周先生想盡法子逼兩個官啊，你先可以放翻出嚟嘅咋？你恩將仇報啊你！你仲好講嘅，你搞到我頭破血流，唔通要多謝你啊？留些少蚊飯啊，想殺人咁滯，唔係我呢條苦肉計啊！你仲俾人糟質緊啊！苦肉計係你咬牙切齒話要同班鹽梟鬥落去，我先幫你搞大佢嘅喎。而家成個金沙縣嘅鄉親父老都可以做證，你俾人綁架、俾人毒打、俾人剝穿頭，仲爭啲死咁滯。試問姓尚同姓孔嗰兩位大人，仲敢唔敢包庇班鹽梟啊？明冇？
你都唔使咁重手㗎。唔重手邊有人信？邊博到同情啊？正一好人難做。總之，你嘅血係唔會白流嘅。沈大人、上大人同孔通判嚟咗，喺外邊等緊啦。咁快？我去招呼佢哋。軍部，你換衫咧？唔使換衫，上床。嚇！聽住，佢哋陣間實問長問短，你最緊要10問9唔應，淨係用喉嚨定喺度。咁就得啦。唔係嚇，兩位大人，不如飲。沈老爺不必客氣啦，我哋專程見沈大人嘅。沈大人呢？上大人，孔通判。沈大人呢？點解唔見沈大人啊？沈大人因為有傷在身，暫時未能出營，請兩位大人見諒。乜佢傷得好厲害咩？傷得好厲害啊！都唔知過唔過到今晚。而家就話好彩有條人參吊住命，不過遲啲。如果兩位大人真係想見沈大人嘅，要快啦！請。大人，呢邊係大人。沈大人啊，你見點啊？我同孔通判嚟睇你啊！做乜會傷得咁重㗎？兩位大人對一個手無縛雞之力嘅朝廷命官咁樣痛下毒手，簡直滅絕人性，人神共憤。沈大人傷成咁，睇怕都唔可以回答你哋嘅問題啦。之但係佢剛才清醒嗰陣曾經講過，佢之所以搞成咁，完全係嚴梟所為。沈大人喺班嚴梟手中受盡凌辱，但係佢不單沒有半點恐懼，仲力斥其非，罵到佢哋狗血淋頭。就係因為咁，俾佢哋打到變咗豬頭，仲爭啲抌落斷牆崖，企圖毀屍滅跡。不過皇天有眼啊，沈大人命不該絕，趁班嚴梟唔為意嗰陣，打爛個碗，用啲瓦片割斷手腳嘅麻繩，先可以脫險啊！兩位大人，沈大人為朝廷、為百姓搞成咁，你哋一定要將班嚴梟緝拿歸案，嚴刑正法，還沈大人一個公道啊！當然，大人英明，沈大人你要活下去，你要睇住邪不能勝正啊！你放心啊，我一定會盡快緝拿嚴梟歸案嘅。沈老爺啊，好啲照顧沈大人，我哋告辭啦。兩位大人。大人，又似你，我一早同佢兩個講過，唔可以傷害沈君寶一條頭毛。估唔到兩個當我説話耳邊風，仲將我打到頭破血流。冇啊，大人，我哋點解唔聽你説話啊？係咯。我哋只不過將阿沈君博推落個山坡仔度咋，佢冇理由咁傷㗎。況且我哋仲揾阿周炳喺山坡入邊接住佢㗎。係啊，大人，我明白，係周炳，一定係周炳將沈君博打到頭破血流，又將件事搞大。豈有此理！分明耍我哋，此仇不報，枉為人。大人，請勿動氣，我哋而家應該忍一忍。忍？仲點忍啊？叫我點下呢啖氣？目前當務之急係唔可以俾佢揾到我哋把柄。陳華前水即刻離開此地，咁樣佢就奈我哋唔何，而我哋就可以置身事外。冇錯，你向我速速離開金山縣，風平浪靜之後，先至重張旗鼓。沈大人，我幫你上書狀告嚴梟，告佢哋目無王法，擄劫朝廷命官，仲想殺人滅口，簡直是法紀如無物。呢度仲話沈大人受傷一時，整個金山縣無論上流、中流、下流、三教九流，無人不知，無人不曉，簡直人神共憤。往來商旅皆感到金山縣治安不正，視為畏途，唔單止影響本縣嘅百姓收益，仲連上繳朝廷嘅賦稅都大受影響啊！此等嚴梟嘅所作所為，實在無法無天。試問喺佢哋心目中，可有王法？係咪以後朝廷會派一個官員嚟金山縣，佢哋就打一個？無綱幾何以立天下？本官已經上書朝廷，相信好快就會派兵去金山縣。大人英明。沈
沈君度，估唔到一個小小嘅金山縣縣令，敢為老百姓上書朝廷，唔單止力陳嚴囂嘅罪行，仲膽敢倡議減鹽稅，非一般奇事。大人，沈君博雖然有識見，但係減鹽稅一事關乎國家收益，茲事體大。本官明白，此事斷不能貿然而行，但係沈君博所言亦不無道理。本官會奏請皇上，等皇上聖裁。大人，開門啊！大人，大人，開門啊！大人啊，開門啊！大事不妙啊！大人，大人開門啊！大人，大人開門啊！大人，嚟啦嚟啦！大人，公子咁早啊！大人大事不妙啦！乜嘢事啊？滿消息，兵部侍郎黃大人已經帶兵捉拿嚴囂啦！大人做咩？惡人復發，真係大快人心。好，就我哋老百姓嘅幸福飲杯。當然，我哋今次大功告成，可以講你居功不少。當然啦，係事實我唔怕認。若然我代你上書上京，寫到曲折離奇、驚險萬分，佢又點會咁快派人落嚟啊？出動到兵部咁大陣仗，今次都幾難置身事外咯。咦，唔係喎，大人，你睇下佢哋拉嘅反，我哋一個都唔識㗎喎。係噃，出到兵部嚟拉人，先捉到幾隻魚毛蝦仔，睇嚟今次都唔會燒到埋身。之前聖審嘅上書朝廷，叫朝廷派兵落嚟剿滅啲鹽梟。啊！朝廷聽佢講嘅，估唔到佢兩個有咁嘅能耐，可以令到兵部出兵。雖然今次影響唔到我哋，但係以後我哋會小心好多。俾佢得戚埋今次，邊個斷我財路，我一定唔會俾佢好日子過。咦？餸都準備好啦？我冇啊。沈大人、周先生，係小人特意預備呢幾道精緻嘅菜式，俾兩位大人下酒之用㗎。乜咁客氣啊？咁我唔客氣啦。兩位隨便。清蒸白魚點啊？條魚冇過頭七，啲鮮味仲喺度。鹹蛋啊！味道點啊？今次啲鹹蛋係夠鹹啦，肯定醃足7日。試埋個蜜汁火方先。俾啲意見啦。好味道，冇多餘嘅水分。味道真係唔錯。多謝大人過獎。其實小店只能夠煮到呢幾味合兩位心水嘅餸菜，並唔係小人嘅功勞，而係多謝知縣大人你上書朝廷，捉拿鹽梟，造福百姓。而家呢，鹽價回落，我哋老百姓又唔需要捱貴鹽，大家都總算有好日子過啦。啊，唔阻兩位慢用，隨便。淨係識多謝我哋知縣大人。我呢個幕僚就提都唔提一下。周炳，你做過乜嘢，我知咪得咯？你為立咗功出咗力，總之我唔會代薄你嘅。呢件事總算了結，以後有你喺我身邊，我就安樂晒啦。大人，我唔係好明你意思喎。你咁聰明點會唔明啊？你以後就幫我喺衙門做事，為我出謀獻策啦。其實我諗住過2日就走啦。你走？上次我出手幫你，係礙於你阿爹同我師傅喊生喊死，威逼利誘，我先勉為其難留低幫手。跟住嚟到見到你死咁滯，我先出手救你。咁你而家都叫渡過一劫啦，我都好應該功成身退，仲留喺度做咩？你咁多聲氣，都係想加速收啫。得，加你1倍速收，論功行賞都要嘅。沈大人，你太唔了解我啦。我記得我初次見你嘅時候，你就好睇我唔起，你話係我累死我喺杭州嘅官，你嗰種不屑嘅眼神，我到而家仲好記得。你呢聽紈絝子弟，自以為做官好容易，以為你班幕僚喺度呃飲呃食，你而家知道我哋真係有用嘅咩？加多1倍，3倍速收，你可以留低啦。錢並唔係萬能嘅，沈大人，恕我直言啦。我睇你唔單止做官唔掂，做人一樣唔掂。憑你嗰一種不懂人情世故、不可一世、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嘅態度，我夠膽講，
就算你係貓兒託世有9條命都唔夠死。嚴囂嘅事件，你死過翻生都仲未吸取教訓咩？當一班嚴囂收買你底都未摸清，形勢都未睇定，就大力掃蕩私鹽，搞到焦頭爛額。而我本嚟好言相勸，你仲叫我收聲。我同你講啊，官場宦海嘅事唔係你想象之中咁簡單，只要行錯一步，隨時粉身碎骨嘅。正所謂道不同不相為謀。沈大人，告辭。台上戲，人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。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，光輝歡笑聲，我習慣靠於一邊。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。